好，同大家傾下阿孫伯啊，同埋河馬，琴日喺地鐵嗰度襲擊人類事件。佢咧好似琴日咧有網友擺出去 Facebook 嗰度咧，就係佢1點15分凌晨啊，俾人放出嚟喎，保釋出咗嚟喎，鹹蟲。河馬係保釋佢喎，佢哋呢啲咧，琴日佢事件係3、4點發生噶嘛。咁搞到夜晚點零鐘咧，其實係差唔多嘅。點解咧？因為俾佢襲擊個女事主咧，咁差人嘢都做嘢唔會咁快嘅啦。你要等埋嗰個女事主去驗傷，即係押咗阿孫伯翻差館先，跟住咧就要影相啊，打手指模嘅，一定要嘅，俾人告。跟住咧就要等嗰個女士嗰位姐姐去醫院嗰度驗傷。你知去醫院個急症室驗傷等幾耐啊？起碼幾個鐘頭。等完佢驗傷啊，噼里卡啦之後咧，仲要送翻佢翻去差館，去差館嗰度落口供。咁阿孫伯一定唔可以早走過佢嘅，因為嚟到嘅話，上面佢呢單 case 嗰個督察啊嗰啲咧，就要睇下佢啲口供啊，兩邊對唔對啊，睇下咩問題啊，咩出入啊，先至會俾佢哋走嘅。通常之後先至一先後走嘅。咁所以一定係等埋佢驗傷，等埋佢嗰個女士嗰份口供。咁啊，孫伯咧喺裏邊做咩咧？咪出去等咯。今晚冇包保食啦，食孖寶啊？河馬同阿傻仔平就可以食孖寶啦。出去玩下先，等你搞掂啊，打個電話俾佢，夜晚就嚟保釋你。孫伯，你咧喺個倉嗰度咧，有時佢咧搵得佢耐咧，等時間嗰陣咧，就會搵佢嗰啲暫時嗰啲羈留室嘅。咁啊，羈留室裏邊咧，阿孫伯咧又要除晒啲鞋啊，唔可以有鞋帶，唔可以有皮帶噶嘛，驚佢自殺啊嘛。咁佢入去坐喺度等，咁啊行來行去又冇電話。阿孫伯你知佢啦，好蠢噶嘛，有咩做咩，咪要諗住個肥婆同阿平幻想緊。哎呀，佢會唔會同阿陳生一齊咧？又會唔會同阿譚生咧？啊，喺度稻香食孖寶，食生蠔喎，食蠔煲喎，蠔仔煲喎。啊，嗰啲蠔啊，要我武功洗先得噶喎。同埋好多人發生件事件之後咧，阿河馬係冇跟住佢嘅，淨係拉咗阿孫伯。咁通常咧，拉佢呢個人咧唔關佢事咧，佢側邊啫嘛，就唔會話要佢協助調查嗰啲，佢可以唔去都得嘅。因為如果有人指證佢教唆，就唔同啊。依家慘白阿孫伯佢唔係俾人哋告普通襲擊喎，普通襲擊好簡單啫嘛，咪罰錢，乜嘢都唔使噶啦，罰錢留案底，守行為都唔使噶啦。呢啲普通嘢，譬如攞把遮搏下人啊嗰啲，冇乜點傷嘅話，但係而家唔係喎，而家告嗰啲嚴重啲嘅喎。佢一被拘捕係控告佢咩啊？係意圖傷害等而施用毒藥。哇！呢個嚴重啲喎，最高判刑係3年嘅喎。普通襲擊嗰啲咧，好多時俾人打拳頭交嗰啲咧，罰錢嘅咋。你有還手嘅話，你打人，人哋還手，兩個都要罰。而家嗰隻河馬咧，成日話人哋乜挑釁，佢話過街老鼠啊，拉人啊，喺個地鐵度猛嘈嘅，嗰把死人尖聲咧，尖到咧，喂，人哋鬧你嗌交係唔係犯法㗎？佢覺得好似人哋犯法嘅，人哋拉佢喎，話佢鬧佢騷擾佢喎。你而家傷人你就犯法，你喐手喐腳就係犯法。一陣會有片同大家睇，討論翻我之前記唔記得佢啊？有一次又同個細路仔又話打斷佢隻腳啊，等佢一世都行唔到啊，記唔記得啊？有一次咧就話佢嗱，下次唔好叫我叫先啊，因為如果我叫你先喐手嘅話，你啊我就會上身噶啦。一人做事一人當，佢話梗係佢當啊嘛，阿孫伯當啊嘛。佢話佢咁講咁做喎，即係咁做咁講，咪講得出做得到喎。阿肥婆話佢，但係佢又叫可白做啊嘛。一人做死人當就叫慘白去當啊嘛。跟住平時佢成日咧又讚佢好武功啊，又佢保護，其實佢根本老實講啊，佢係根本咧喺度激將法挑釁，不
不斷灌輸啲咁嘅信息俾佢。之前曾經講過啊，佢話冇事㗎，人哋搞我哋先，鬧我哋先，我哋打佢，殺咗人都唔犯法啦。點解佢聽我咁講啊？佢咪發盲咯。喂，聽講話阿肥婆係6月6日生日喎，咦，仲有10零日啫喎，有冇啊？有10零日啦，啱咯喎。如果告埋佢嘅話，咁就慶祝喎，又可以食孖寶，教唆他人咁樣襲擊人咧，亦都唔輕嘅條罪，即係等於你嗰隻叫咩啊？買兇殺人，你係出錢，人哋係出刀，你係叫人哋猛鼓勵人哋去做呢啲咁嘅犯法行為，你都唔會輕嘅，有晒片做證據嘅，知唔知啊？如果嗰個姐姐告你當時有猛咁叫佢個老公噴佢啦，攞噴佢啦，等佢一世都隻眼，你知唔知？如果噴到隻眼好嚴重噶，如果噴到隻眼嘅話咧，就會有機會盲嘅，到時咧係好嚴重嘅傷害他人身體嘅，嗰條罪仲判啊，最高可以終身監禁噶，即係令到人哋永久傷害啊嗰啲啊。香港地咧，佢攞刀斬人啊嗰啲咧，斬兩三刀嗰啲咧，都係判2、3年嘅啫。即係知唔知啊？即係唔會話好嚴重嘅，即係你唔係話誤殺啊嘛，唔係嗰啲嘢啊嘛。即係你咪有預，即係當你係有預謀噶嘛。所以點解咁多咁斬人案件啫嘛？香港真係應該嘅，邊個出親都斬人嘅話，就應該咧就判20年、30年。咁啲人驚啊嘛，咁咪唔敢攞刀咯。而家你見好多嗰啲人一開片嘅話，立刀嘅，佢都冇成本，斬咗你隨時捉唔到，戴晒口罩，戴晒頭笠，飛虎隊頭笠，俾人捉到嘅話都係判幾年，扣埋假期1/3，認罪又1/3，出嚟過2年啦，入到去出嚟翻嚟仲做咗大人添，咁樣嘅，你試下，總之你持刀去斬人，有意圖，如果連群結黨嘅話，更加罪加一等，判40年，你估有冇人啊？記得新加坡啊，新加坡係有啲係冇乜人身自由，又唔俾人食香口膠，又唔成。但係佢有嗰啲咩黐刑啊嗰啲咧，有好多人都係唔敢犯法㗎。佢坐監唔係問題，但係你打到佢咧，打佢 pat pat 咧，打一藤嗰啲好勁啊，嗰啲條鞭好粗，一打落去個屎忽度咧，就係開晒花，坐又坐唔到，要反轉瞓嘅，仲要等佢譬如判咗四藤5藤，仲要等佢好翻，傷口埋咗先至再要打。所以唔係點解一定要帶個護 pad 護住條尾龍骨咧？因為打條尾龍骨啊，佢下半身啊，個下半身啊，以後都可能隨時癱咗嘅。即係唔係話實施呢樣嘢，但係應該個懲罰就應該嚴重啲。佢而家攞殺蟲水喎，好彩今次我唔知有冇啊。如果噴到隻眼好大鑊嘅喎，真係會盲嘅喎，都盲人哋一世喎。阿肥婆姐講噶嘛，佢話要整冧一件人哋先識驚啊嘛。所以之前咧，咪揸啲紅色嗰啲唔知咩水嘅，嗰啲可能係嗰啲蚊怕水，或者係嗰啲紅威寶嗰啲叫咩咧？紅色嗰啲消毒火酒嗰啲咁嗰啲嘢嚟嘅啫。佢要淋人哋啊嘛。但係今次醒目啦，你淋啊唔得啊嘛，噴啊嘛，佢攞個膠袋裝住係有預謀嘅，同埋開晒包裝喎。你有冇見佢啊？一開咗，你正常你唔會帶啲殺蟲水出街噶嘛？呢個一定係冇得解釋噶啦。佢當面亦都喺個片段講到明，做咩？我噴曱甴唔得啊？吓？係真係唔得喎！你喺街嗰度咁樣噴曱甴，向住人噴，會影響到人嘅話，呢條法例就生效噶啦。呢條法例就係叫做意圖傷害等而施用毒嘅，知唔知啊？發盲噶啦！而家俾河馬走得暫時，隨時會拍門噶，或者係你食緊孖寶啊，同阿平啊傻仔平食緊孖寶嗰陣嚟拉咗你啊，肥婆！到時你生日咪得慶祝咯。喂，你記得佢之前應該會俾你哋睇一次，佢咪拍嘅話啲人你課金俾啲黑網台，哎呀叻仔叻仔，呢個真係好笑，咪成條海獅咁樣嘅，拍下拍下咁樣，隻手又粗，手指又大。古怪古靈精怪，呢個騎呢怪真係。喂，佢仲要蠢到咧，擺自己嘅罪證上網喎，成日都上一次恐嚇個僆仔話要打低佢隻腳，其實呢個可以刑事恐嚇嘅，知唔知啊？就算佢唔出普通襲擊嘅，係咩意思咧？你唔做任何動作，你同人講，你再講啊，你再講我打你噶，咁樣恐嚇，令到人驚，有機會令到人驚，個事主覺得驚，咁就可以告你刑事恐嚇。
你普通襲擊都得噶啦。你吐人口水咧都可以告你普通襲擊。你唔好成個人話淋水俾人啊，又話冇事噶嘛。人哋鬧你，你可以報警，叫人差人嚟叫佢走開或者咩，但係都冇用嘅。人哋有權係嗌交，好出奇咩？即係都係鬧人噶啦，鬧人唔犯法噶嘛。但係你用嘢嚟襲擊人、恐嚇人，肥西，你真係犯法，你真係法盲嚟㗎，肥西，你真係應該要坐監㗎。你成日話冇事啊嘛，殺咗人都冇事噶嘛，係嘛？人哋騷擾你啊嘛，成日話嗰啲人收錢乜乜乜乜，阿姐根本係成個街10個人有9個人都唔中意你，因為你平時把口衰，個人乞人憎啊嘛，你喺日日挑釁啲人啊嘛，有邊人講嘢你覺得係會中意你咧？喂，佢入到差館都唔係好過癮嘅啫，同你講，差館差人都係人，佢亦都會有睇到呢啲嘢，聽到呢啲，或者佢老婆同佢講過呢啲嘢，俾佢睇呢啲片，人哋都覺得你乞人憎，亦都你喺片段度鬧過啲差人做唔到嘢，唔做嘢，又叫人哋黑警，你記唔記得啊，肥婆？你入到去你都唔係好受嘅呀。仲有我入到去發癲噶嘛，有啲人乜乜乜乜啊喺度嘈冤巴閉唔俾人講噶嘛，聲大夾我啊嘛。記唔記得佢一次喺咩屯門差館嗰度咧，咪俾幾個阿 Sir 圍佢嘅？喂，你冇開電話直播啊？其實嗰陣我應該係真係想直播嘅，可能想影低啲嘢嘅。個警署警長咧，咁啊鬧啲警署警長咧，咪話成班人圍住我啊，想打我哋唔知乜乜乜啊，唔俾我啊，話我唔直播，唔係啊，唔俾我，唔好喺度直播差館裏邊直播啊。跟住又肥話我唔係直播。梗係直播啦，如果唔係差佬點會話你直播？攞手機出嚟影人啦，肯定想肥西陳西，差館入邊係唔可以攝影噶。你估你真係大晒咩？得把聲，把聲又尖，使唔使叫個仔嚟保釋你啊？肥婆，你個仔喺邊啊？叫阿平咧，喂，你個平哥哥咧，阿陳家輝咧，阿陳生咧，阿譚生咧，冇人幫你嘅咩？你入到去，嗰啲差佬都未必一定會尊重你，因為你都唔尊重人哋啊嘛。咪拖慢啲嘢做又得，咪晦晦氣咯。你想去廁所啊？得，等陣啦。請我飲水啊？哦，得，等陣先啦。咪咁咯。佢唔會唔俾你噶，亦都有飯你食。佢啲飯咧就全部硬滾滾嘅，唔知點解永遠嗰啲飯咧都係嗰啲飯咧都係唔知係幾個鐘頭前送俾你，佢唔會俾你熱啦啦食噶，一定係攤到凍晒。誒，啲嘢俾嗰啲咩肉絲飯咁啊嘛，有幾條肉絲，或者一係就蛋白嗰啲2條菜，即係冇菜添嘛，嗰啲類似嗰啲啦。我上網睇過，冇話好食喎，仲食魚？食魚？肥婆一定要俾人拉入去，等佢受下。咁得意啊嘛，佢入去發癲噶嘛，呢個最好噶啦，知唔知啊？河馬俾人拉，佢或者一把嘴係對10個律師噶嘛，到時同法官講話啲人加害佢乜乜乜乜，喂大佬你離題啊！法官實孖佢啊嘛，我告藐視法庭，藐視法庭，我哋即刻韞你坐2-3日噶，到時河馬一個發癲嘅話，除隻鞋冚法官，佢咩做唔出啊？成個人加害佢噶嘛，佢覺得自己大晒噶嘛，佢個道理就係人哋話佢都唔得。話佢唔得就係害佢，成日話人哋俾錢嚟咩咩加害佢，又係你又啲黑粉乜乜乜乜，你係過街老鼠，係大部分都憎你，個個人都唔同樣嘅，大部分都見到都鬧你嘅，嗰啲全部鬧你嗰啲就係同一班人嚟噶，你個道理係邊度啊？真係最慘啊！阿孫伯嗰5個仔女真係冇晒面啊！佢啲屋企人啊，或者親戚朋友一定都知道有呢個咁嘅老豆，有呢個咁嘅繼母，有呢個肥婆啊嘛，呃佢450萬，仲要個老豆咁蠢啊嘛，蠢到豬咁樣啊嘛，真係佢啲仔女救咗佢啊，唔係個肥婆攞筆錢就走咗嘅咧，一早一係就敗晒。你做生意咁易做嘅咩？因為有錢一定做生意，100萬係嗰啲叫咩話？咩石試咩啊？試金石啊？你睇幾多百萬蝕啦，蝕都蝕死你啦！而家間鋪都執啦，你有咩都未做過，你有咩覺得叻？同我做食肆喎，你識煮嘢咩？你要靠廚房喎，廚房佬會唔會起你飛腳啊？你咁唔得，2句就鬧個廚房佬，廚房佬好有性格噶嘛，拉隊走啦，肥西，你識煮啊？你真係你以為自己喺廚房度撩下咁整個嗰啲咁嘅咩猴咩菇嗰啲就得啊？
你煮埋啲嘢食都要潲水，煲湯又似潲水，或者好好味啊！又話見人見到好多小朋友細路仔中意食你整嗰啲乜鬼嘢糕點啊，嗰啲乜鬼嘢啊，咩帶俾個仔食嗰啲啊，咩餃子啊，咩牛肉餃子啊，帶佢仔個仔嗰啲旅去到旅行嗰啲，個個爭住食啊，大酒店都食唔到啊！你瞓覺啦你！喂，仲有而家唔係呢條罪喎，第二條罪嗱，頭先坦白頭先嗰條罪啦，係殺人罪啦。第二條罪，阿肥婆教唆。第三，抌垃圾，個膠都飛咗地下啊嘛，有冇執翻啊？第四，喺地鐵範圍內講粗口，同埋佢可唔可以大聲叫咧？你見到個姐姐咧好克制噶，冇同佢好大聲咁講粗口都冇講噶，同埋佢個仔好叻啊！呢個姐姐好斯文啊，即係個情緒即係好穩定啊！咁俾人咁噴，喂，殺蟲水大佬噴隻手度喎，大佬女人嘅皮膚好緊要啊嘛！我見到件衫咧，個衫袖都濕濕地噶，個僆仔都即刻，佢個仔都即刻彈開咗。如果噴到佢隻眼，你嘅慘白一定坐監啊！你同我肥婆，跟住仲有呢啲幾條罪之外咧，仲有公眾地方咩行為不檢咧，好多罪嘅。如果真係要告你，喂，佢仲要話老娘喎，阿老娘喎，成個加害嘅老娘喎，咩老娘啫？你係咩老娘？你咩咁大支嘢啊？你老娘老係老，你唔好成日話自己生，話成日話自己後生，你40幾50歲噶啦，人生走咗大半世噶啦，已經當你70歲命係咪大半啊？60幾歲命係咪已經冇一橛啦？已經人哋話你老夫少妻，係因為你個老公係好鬼老，好 Q 老，話你少妻唔係話你好後生。阿肥西，你唔好咁豬麥啦！成日話啫，佢仲後生啊，仲要去打拼啊，拼你個死人頭啦！拼幾十年冇做嘅嘢去拼，佢話到明啊！佢話自己嚟咗香港之後生個仔之後要湊仔，冇做過嘢嘅10幾年，佢講啊嚇！有啲網友啊問河馬係咪食咗太空油？喂，向佢試咗嗰個米佐治咧，有冇出嚟啊？米佐治，阿肥西真係蠢到咧，一隻豬咁樣嘅。好，而家同大家睇下佢之前點樣教可白要整冧啲人啊！你逼㗎，你後果自負，佢咁大唔識諗咩？俾人指使就嚟搞啦咩？我一招會頂唔到㗎。下次你唔使我出聲啊嚇！得啦，你整低佢啊！你唔整低一件佢嘅嗰啲人，永遠唔識止死，永遠唔會收手㗎。你激到我要我出聲，叫你先喐，到時候話又喺我身上揾責任㗎。下次邊個嚟，你又整低佢，一人做事一人當。我就係咁做咁型嘅，我唔好似你咁怕死嘅。唔係怕死，俾人欺得太犀利啊！我一喐手好重手㗎，就係需要重手啊嘛，唔重手佢就識驚嘅咩？識收手嘅咩？嗱，你哋聽到啦，佢講咩啊？整冧一件啊嘛，咪啲人唔識收手噶嘛，證據確鑿啦，係咪啊？河馬孫伯咁蠢，你自己講嗰啲嘢擺上網又唔 delete，你都算抵死啊！你個人，你咁都冇事嘅話，真係冇天理。同你個 YouTube 個台點解可以咁耐都冇俾人 ban 呢嘢？咁耐都冇俾人紅標嘅咧？啊，咁得意嘅？好，再睇佢琴日襲擊人嗰條片。個老母嚟㗎！哦，我屌你老母！你做咩跟住我收養我？你做咩鬧我哋啊？啊，你啊！報警！報警！報警啊！殺蟲水有曱甴啊！屌你有曱甴啊！報警下自己！而家曱甴先做咩冇用啊？我跟老鼠！屌你個老母！報！死八婆！你報警冇用啊！屌你個老母啦！我再噴啦！你哋點解我而家報警啊！係啦！報啊報啊！噴到我啊！噴咗你喺度你，我嚟有曱甴水啦！曱甴水你係咪啫咩？我警察係咪嚟啊？你行過嚟，你睇我有冇病啊？撩根擺聲，我屌透你老母！
你寫黑粉，我屌你個老母你！得啦，我報警啊！你企定定啊！我屌你個老母啊！你究竟我噴水嚟啊！你頭先噴到我啊！所以就噴我哋咯。我屌你老！你侮辱我哋啊！侮辱我哋！你侮辱我哋啊！職員啊，救命啊！因為用殺我屌你個老母殺蟲水啊！殺蟲水啊！殺蟲水揾職員啊！屌你邊有殺？你騷擾我哋啊！侮辱我哋唔得！侮辱我哋啊！屌你個老母！總之你而家噴到我，嚇！死八婆！你話我哋過緊老鼠，你過緊毒蛇。而家做咩事啊我你？喺邊度咧？喺邊度咧？有冇職員啊？報警！報警！你騷擾到我哋啊！騷擾到我哋你日日搞我哋啊！死八你個老婆！母你話？有冇人開搞爆？我哋知，嚇！細條條口搞喂你唔好走啊你呢啲。我屌你你唔好走啊即你！刻嚟！去警署！你唔好走啊去你！警署！而家就係去報警，你唔好報警！走啊我哋報你！報咗佢！你日日邊個指使你嚟搞我哋？報報！喂，你咪有病啫你！指使你？點解侮辱我？點解侮辱我啊？死八婆！屌臭你老母！我唔知我哋講啲乜嘢，然之後佢哋趕我哋走，得罪我哋！點解侮辱我？你侮辱我哋！揾咩講緊老鼠啊？報警啊！報報警啊！警啊！曱甴水或者即係實報警！係啊，一定好啊！你而家仲唔係啊？我屌你老母！你留咗嘛？曱甴水啊！曱甴水啊！你噴到幾嘛？你屌你老母！你有冇好啫？你一下過嚟咋？有病你！生咩你？有冇有病兩男啊？兩女。拉你哋，我傻咗㗎！我而家發癲啦！冇咁激動。好，我發癲唔該啦！蟲水啊，無啦啦喺度。警察每次都冇拉你哋，做咩事？做咩事？佢噴我身，呢啲騷擾我哋啊，侮辱我哋啊！你咪叫報警啊！係啊，報報警啊！報啦！報咗警啦係嘛？報咗警。好啦！你侮辱我哋，每次都騷擾侮辱我哋我哋。唔緊要唔緊要，一啲我哋下都得罪我哋。唔係唔好嘈唔好嘈，大家我嘈啊！唔係唔好冷靜啲冷靜啲，大家分開啲你每次都先。係喺度搞我哋，係啦係啦。邊個指使你嘅？你嚟㗎？你咪有病啊！指使報雞老鼠啫！我哋你嚟收幾多錢啊？你啊嘛？收咩錢啊？邊度收啊？可以？有冇病啊？收錢？嗱，分開先。嗱，呢兩位先生，你過嚟呢邊先。次次搞老娘，報警啊！報咗警啊嘛，係咪啊？你推標行過嚟嗱，啊！咁你哋行開先，呢度都行開先，大家行開啲先嚇，行開啲先嚇。噴曱甴唔得啊！你呢度嗱。你騷擾我哋啊！騷擾我哋唔緊要，等警察處理。你做乜嘢？屌你個老母！分開先，分開先，分開你知先。我有得罪你啊嗱，俾人睇住唔係好睇嘅。我點解我哋行咧？唔俾我哋行啊！咁搞我哋㗎，唔緊要，分開啲每次都係挑人搞我哋㗎。等警察嚟，呢個死八婆，我唔准勞氣。等警察嚟，等警察嚟唔使勞氣。我叫嘅。呢啲嘢拉得㗎，得每次都得，騷擾唔好影啦，唔好影啦，唔好影啦。每次都收咗人錢嚟搞我哋。嗱，你過嗰邊噴人殺蟲水唔犯法，你好似啊你！唔好嘈啦。邊個嚟啊？邊個估計老鼠啊？過去嗰邊先。邊個殺蟲水啊？你係曱甴。邊個話你哋係啊？邊個話你係啊？你認冇辦法㗎喎！就係你呢個死八婆！好臭啊你啊！話我估計老鼠，估計你，你估計老鼠啊？而家麻煩揾多位同事出嚟先啦，好嘛？你係咪估計老鼠？係報警啦，嚟緊㗎啦。好啦，嚟啦！快啲報警，快啲叫我嚟！報咗啦，你企定定啦！我使乜走啊？我使乜走啫？你拉得㗎啦，死八婆！邊個死八婆啊？你啊？你啊？新執啊！佢哋話大家互影啊，咁而家佢噴殺蟲水啊！有曱甴唔噴得咩？我係曱甴咩？你向住我噴啊！你話過街老鼠我噴曱甴啊！曱甴我聽日曱甴。你向住我噴殺蟲水喎！而家冇嘈先，嗱，你係蟲啊嘛？你聽我講，你聽我講，好。你係蟲啊！殺蟲水啦！唔係，我嘛。好嗱，不如咁啊，行開，我知。次次侮辱我哋，就係既然報咗警嘅，嗱等警察嚟處理好冇？嗱唔好影住先好冇？唔好影住先好冇？等陣間嗱，如果你哋需要警察幫助嘅，警察再嚟處理好冇？你而家我明白，但係你而家咧，大家已經大家咧，大家繼續嘈嘅啫，好冇？嗱或者行，好人好姐，明白嘅。次次俾佢侮辱，次次俾佢騷擾，明白嘅嗱，咁誒，過嚟，你哋次次挑人而家唔緊要，大家冷靜先，大家冷靜。呢啲搞事分子啊！小姐唔好影住先好冇？收埋佢老母個臭西啊！我哋職員已經做緊嘢啦。我邊都冇理。你收咗人嘅錢啊！收黑警啊！小姐啊，家姐，如果收咗人嘅錢啊！搞我哋等警察嚟處理好冇？好，幫手，唔該晒，唔該晒。冇咁啊嗱，大家都冇影好冇？仆街啊！大家都冇影好冇？幫手。喂，你都聽到噶啦，你睇佢哋幾黐線，仲要自己擺上網。但係咧，我想問你哋有冇睇下咧？個地鐵職員咧
點解要維護住猛叫俾人襲擊嗰邊？唔好影唔好影，點解你唔控制嗰邊鹹松佢哋嗰邊咧？明白？你睇下佢個地鐵職員，即係點解會咁樣嘅咧？猛咁攔住佢嗰邊猛襲擊佢哋話想吹埋嚟喎，咁你梗係攔開喂，你梗係控制住俾人哋即係襲擊人哋嗰個噶啦，攔住佢哋噶啦，佢可唔可以再襲擊人啊？佢攞個背脊得住河馬同埋鹹松嘅喎，猛咁去嗰邊唔好再影喎。喂，點知佢會唔會再發咩癲啊？梗係影低做證據啦。嗰啲職員都咁奇怪嘅咧，同埋好似而家啲地鐵職員咧，佢有個 cam 喎，即係佢唔即刻開 cam 影住河馬同埋鹹松佢哋咧，佢係受害者嗰度，佢不斷咁攔住晒喎，係攔住佢哋喎，猛叫佢哋唔好影唔好影。你應該係叫個肥婆同埋個鹹松，叫鹹松放低嗰支嘢。佢阿鹹松隻手仲揸住㗎，仲好大聲喎！做咩？我噴曱甴唔得啊？噴曱甴唔俾啊？好多曱甴喺呢度唔噴得啊！咁樣喎，嗰啲職員點解會咁樣控制嗰個環境嘅咧？即係咁嘅情況，即係當然啦，你係唔係差人，但係你應該受過訓㗎，少少都。咁你就算正常人啊，你都係攔住想襲擊人嗰個㗎啦，係咪啊？唔好俾佢再推前埋去㗎啦。你見到個姐姐都問我：喂，佢仲埋嚟啊！佢仲埋嚟啦！佢仲猛走埋嚟啊！係咪咁樣啊？河馬而家真係叻啦，叻女，俾條片大家睇，一齊大家笑下個肥婆。課金係想你快啲收皮，咁你咪課多啲咯，叻仔，叻仔嚇！咁我以後都唔使同你哋憂，你個荷包會乾啊！好，係咁先，我落播先嚇，拜拜。要煮飯，要出去食飯啦，拜拜。拜拜，好好笑啊佢。喂，佢仲要蠢西到咧，聽唔到有人撳鐘啊？嗰啲黑網台或者唔知邊個咧，應該係報樓下嗰啲石 Q 等佢撳佢鐘。佢呢度咧，佢話喺朋友屋企嗰度借朋友屋企直播噶嘛，跟住咧突然之間佢反應唔夠快，因為佢蠢啊嘛，佢係一個死蠢嘅人嚟噶嘛，即刻話要煮飯啊，跟住即刻改口話出街食飯啊，啲傻西，睇個表情咧，你話好好笑啊！仲有啱啱之前呢條片咧，好啦啦，琴日擺上去，俾 YouTube 落咗架，有人投訴喎，我欺凌喎，咁可能我影到佢話佢條頸有幾截，喂，有咩欺凌？我冇話佢醜啊嘛，我話幾截係好靚得唔得咧？我喺裏邊嘅評論係冇講過嘅喎，跟住要罰我停7日，唔可以任何貼文、直播同埋上載影片，仲要90日內唔可以再犯紅標，即係已經可能紅標嚟，即係唔係紅標啊！如果有嘅話，請喺下邊留言俾我。90日裏邊唔可以再犯第二次警告，第3次咧就俾人停台。喂，我好溫和，跟住我咪寫翻佢個 email 留言同佢解釋咯。我話我係冇內容，係冇任何係欺凌佢或笑佢個身體嘅特徵嗰啲係唔得噶嘛 ，YouTube 嗰啲。咁我都話佢問下有幾多節啫嘛，要多節有啲覺得好靚噶，我冇話佢好核突啊，乜啦，話佢奇離古怪啊，我冇成個片都冇講過嘅喎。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點解呢個博主咩圈圈的咩生活嗰個咧，點解佢可以咁多鬧人？我有晒啲片段時間嘛，點解佢都可以唔收取盈利添？仲要冇得停，冇停台，冇紅標，乜都冇，仲可以收取盈利喎？喂，又話要 S 人喎，又話啲阿鹹松又話要指 S 喎，係咪啊？又話要打斷個細路仔嗰隻腳喎，等佢以後冇得行喎。到時我會俾片你哋睇嘅啦，一陣轉頭會有片睇，再睇多次。呢個咁嘅人，佢講嗰啲嘢，佢個台係冇事喎，仲可以收到盈利課金，仲好得戚咁樣。蘋果哥咁樣嘅喎，一俾錢自己俾咗蘋果哥。之前係點樣鬧人哋啊？有冇聽過記得佢點鬧人哋啊？點鬧啊傻仔平啊？係傻仔平先俾錢佢啊！喂，你睇下佢個竇真係好似鹹松喎，真係個樣。你唔係講笑啊嚟啊！呢個鹹松同佢呢個佢老豆啊，先父啊。好心你唔好擺幅相啦，幅相係傻仔平自己擺上佢自己嗰個 YouTube 嗰度嘅，跟住佢同隔離咧左邊嘅幅相咧翹住手嗰張咧，佢嗰啲全部落晒架噶啦，同埋
依個阿平同埋個老婆影嗰啲嘢咧，都全部落晒架，唔知點解啊！但係依個就冇落架，佢同佢阿爸嗰幅相，佢擺喺 shot 裏邊嘅。你睇佢係咪真？喂，有啲似慘白喎，真係。咁咪真係似佢老豆，但係個格似唔似先得㗎？個樣似你老豆個格咁衰㗎？嚇！你唔會覺得影衰你老豆嘅咩？你仲科金俾佢，個樣似就得嘅咩？大把白光頭都似啦，係咪啊？琴晚應該孫伯俾人拉咗之後咧，河馬就即刻佢走咗噶嘛，即刻就走去咧，因為佢唔得噶嘛，佢我得噶嘛，肥西啊，一定要食午餐噶嘛，即刻揾阿平同佢食稻香食孖寶，仲要整條魚，因為 YouTube 出咗糧啊嘛，係咪啊？隨時阿平哥哥請咧，係嘛？喂，講還講喎，阿平哥哥同佢太太咧，佢自己老婆咧，個樣都好趣致嘅喎，你哋有冇睇過？我冇話佢咩啊，個樣好趣致啊，好得意喎，讚美嚟㗎，唔好話我咩啊，歧視人哋嘅身體特徵啊！你哋有冇睇過幅相啊？好靚，好得意，好趣致嘅。喂，真係拍埋阿鹹蟲同埋阿肥婆度咧，兩對人真係好得意喎，出到街應該好。而家同你睇下佢點樣話要剝跛人隻腳，等個細路仔，等個學生哥，以後行唔到。個學生哥其實應該去報警嘅，因為係好明顯嘅刑事恐嚇嘅。小朋友講粗口唔係嗱，呢啲真係小朋友啦。河馬仔就唔係小朋友啦。揾到佢係我嚟㗎。嗱，呢個死仆街仔啊，搞雪分子啊，咁細個嚟搞我哋啊，嚟侮辱我啊！個人啊，我一份。咁細個嚟搞我啊！邊個指使你嚟㗎？邊個指使你嚟㗎？嚇？邊個指使你嚟㗎？你講啊！乜撚嘢啊？邊個指使你嚟？乜撚嘢啊？邊個指使你嚟？冇。邊個指使你嚟㗎？你咁大膽啊！冇死肥婆！屌你老母啊！屌你老母！你係屌你老母啊！衰仔！衰仔！你屌你老母啊！衰仔！垃圾！你係對屌你老母啊！仆街！你乜死垃圾？收爹啊！仆街！你快啲屌你老母啊！爹啊！你老母生！你生你啲畜生！你老母生你呢啲仔啊！你個畜生啊！乜嘢啊？你啱發育大，你啱屌你老母啊！手皮一下㗎！老豆張啊你！我留你咁嘅臭閪！你老豆張啊！拎住，翻我哋炮製嘅。我得幾耐未喐過手啦？喂！你快屌你老母啦！屌你老母！你一翻又食你老母個奶，又屌你老母個臭西啊！屌你老母！死仔衰仔！收皮啦！睇到未啊？嗱，潑嘢啊！潑嘢啦！潑唔知乜撚嘢喺度？乜撚嘢啊？再報警啊！特逼佢嘅！乜嘢啊？等佢一世草難椅，仆街佢！追落先扮一扮，屌你老母！等佢一世草難椅，牛跛佢嘅，牛跛佢嘅！我拎住嘢，冇邊有手力啊？影住佢嘛，影住佢啊嘛！同我哋行出去。好啦，我哋嗰啲人你想行我哋入嚟，想引我哋入嚟公園啊嘛，一陣就話咩罰單嘛，冇理佢行出去，錄到佢啦今次。你老母！嚟啊！上咗嘅。你邊間學校㗎？蔡真國啊！蔡真國係咪啊？係啊。O K，我會揾你㗎，我會去揾你㗎。揾咯！我會揾你㗎。你嚟騷擾搞我哋，你嚟罵老娘，你嚟侮辱老娘。侮辱老娘！你老母個人搞你㗎。就離婚啊，同你。你老母個人搞你㗎，仆街！你快屌你老母，臭西啊！界加拿大。你快屌你老母啊！界加拿大啊你死人咗去啦，仆街！畜生仔！你快屌你老母啊！屌你老母！乜撚嘢啊？跟你啊！嚟，過嚟。我就跟你啊！嗱，頭先話要充分嘅證據啊，刑事恐嚇啊，個肥婆就叫人做喎，叫佢老公做喎，叫阿孫伯做，佢自己唔做喎，又話攞棍打死人係咪？打斷佢隻腳係咪？打死人，等佢下咩坐輪椅啊嘛，下半世又攞嘢淋人啊嘛，喂，呢啲都唔係，呢啲咪刑事恐嚇啊！真係要個小朋友出嚟告佢先得㗎喎，唔使怕㗎喎。喂，仲有喎，
你睇喂，而家呢幅相咧，佢哋終於都可以有代言做啦，就係慘白仲快過佢啊！有8位數字咧，等佢做殺蟲水嘅代言人啊！你睇佢姿勢擺得幾好，你睇下佢，哦，原來有預謀，唔通又係咩劇本嗰啲？唔係啩？原來咁樣，睇下佢個姿勢，係咪啊？真個牌子擺埋出嚟咁滯喎，個姿勢幾好。平時人哋噴洗頭水，單手噴啫嘛，要2隻手揸住。喂，佢仲要將個袋抌俾阿河馬，阿河馬接都唔接啊，淨係掛住呢個手機嚟影低佢啊，影低慘白嘅罪證啊。到時佢而家擺埋上網，咁咪可白咪要坐監咯，係咪啊？河馬其實真係精甩尾嘅，同你講啊，佢真係唔係好蠢嘅啫。佢啲古靈精怪啊，呃福利嗰啲咧，好叻㗎。點樣呃身份證嚟香港啊？攞個身份證啊？點樣將佢個仔啊喺大陸出世又話香港出世啊？呢啲係好叻㗎，佢個人。所以鹹蟲就自己入去食肉絲飯，河馬同傻仔平去稻香食孖寶。之前鹹蟲就話肥婆走咗咧，話等睇報紙嘅。我以為佢早咁多，未走已經有報紙睇喎，新聞都播埋佢哋兩個喎。評論大部分咧，啲新聞報告咧都係對於佢哋好負面嘅，都係唔係好嘅。人哋鬧你批評你其實你自己想成日話出名嘛，要做個公開嘅公眾人物啊嘛，或者好紅啊嘛，大網紅啊嘛，咁人哋自然可以有權批評你好同埋壞嘅啦。人哋批評你壞嘅話，你就話人哋黑粉，又話乜嘢，又話人哋俾錢收咗錢嚟害你加害你，成日話加害你，點解咁多人加害你？你知有冇問題啊？係咪先？仲有佢而家搞成咁係佢自己一手造成，係每日嘅直播，你唔直播咪得咯？慢慢淡咗出去，有邊個識你啊？邊個聽你講嘅啫？自然冇人播你噶啦。你睇下李龍基嗰啲邊有人播啫？而家點樣係咪啊？有啲人話見到佢唔好話鬧佢咩？喂，你真係睇唔過眼，真係要鬧佢喎。老實講，你好難忍。我聽到直播，你咁啱撞到佢，難得機會撞到佢喎，真係唔出奇噶嘛。一撞到佢，你真係唔鬧下佢，我又冇喐手，唔可以鬧你啊！我就話你個人平時點，你咁樣講嘅唔啱，你做埋咁嘅衰嘢。就為咗450萬，我嗰450萬就即刻話要離婚，又話要當住面，仲喺度個老公，仲要話要即刻走。點解佢之前講過啊？話要臨離婚前啊，要加佢老公個名，愛嚟分開2間公屋啊，要攞多間公屋啊。佢即係親口講過嘅，你記唔記得啊？我爸最叻做咩啊？就係蝦女人同埋蝦細路仔。而家見個女人，我咪攞嚟噴佢咯。上次踩單車個大隻佬，佢咁樣喐手啊，走都走唔切得，拉住老婆走啦，記唔記得啊？鹹蟲俾人拉咗，河馬第一件事係咩啊？走咯，去食孖寶咯，跟住做咩啊 ？upload 片上網咯，係咪啊？跟住返屋企可能沖個涼啊，坐喺度慢慢等，等阿鹹蟲搞完之後，哦要保釋嘅，咁佢咪去保釋佢咯。喂，有啲網民話咧，佢話個事主咧要負部分嘅責任喎，因為已經警告過你唔好去撩呢2隻嘢。而家就算你叻贏咗嘅話咧，你都係受皮肉之苦。喂，我真係好想問下你啦，咁你批評下佢，你就可以襲擊人嘅咩？如果你唔中意話批評得你唔好，你可以告個民事訴訟話我誹謗你㗎。法律社會啊嘛，講法律㗎嘛，係咪啊？肥婆，你最中意同人講法律㗎啦，批評你就可以打人、打死人、攞嘢噴人嘅咩？襲擊人哋嘅咩？肥婆，你係咪發盲啊？點解呢個世界有啲咁嘅人嘅咧？佢係咪真係喺農村度冇讀過書，所以冇知識？但係冇知識，有世界上有人嘅有常識㗎嘛？你咁咧呃啲阿伯錢？點解呢啲常識唔識嘅咧？你成日睇埋呢啲抖音，都有好多知識㗎，可能唔係財聲，淨係柴聲。財聲教到你啲咩？
冇，我覺得。同埋之前話周老師早幾日咧做直播咧，係得一個人睇，有冇笑啊？阿肥婆你嘅直播多人睇啊，多你嘅周老師睇啊！仲有啊，嗰、個鹹蟲啊喺個片嗰度啊，好似抱閘門咁喺度大叫喎。佢我係癲咗㗎，我係傻咗㗎，我係黐咗㗎。你以為咁樣就可以冇罪嘅咩？但係其實一件事，點解河馬同鹹蟲一齊，淨係拉咗阿鹹蟲？河馬係咪應該翻埋差館協助調查咧？幾個人一齊翻去要協助調查㗎嘛？咁佢嗰個姐姐個仔，佢都係證人嚟㗎嘛？佢都要講個道理，講個説話㗎嘛？其實應該肥婆都要翻去落口供喎。當時發生咩事喎？係嘛？可以要求佢喎。佢話人哋加害佢啊嘛，鬧佢啊嘛，就要噴人嘢啊嘛。咁你咪啱咯，順便告埋呢兩母子咯，落口供，睇下人哋警察受唔受理？鬧人可以犯法嘅咩？發盲。有啲話我港鐵會唔會告佢？港鐵告佢咩咧？咪就係告佢抌垃圾落地下，告佢喺公眾地方有條條例噶嘛，咩騷擾客騷擾喺擾亂啊嘛，同埋嗰個喺地鐵車廂裏邊，即係喺地鐵站範圍內講粗口啊嘛，咪告呢啲咯。但係地鐵會唔會告咧？咁啊真係唔知喎。可能有人投訴，寫上去投訴。去佢嗰個客戶服務部嗰度，叫佢認真處理喺條片，見到佢喺閘入邊，你嗱嗰啲閘出邊就告唔到佢，喺閘入邊咧就可以告到佢應該。你睇河馬呢一年黐嘅線，佢個人啊，好似為錢為咗發狂咁啊！喺網上面講埋啲惡毒嘅嘢，又變態，即係個鹹圈，成日講埋嗰啲咩塞條魚，乜又攞啲竹籤啊，又話咩飲奶啊，翻去飲奶啊，同你阿媽咩啊，咁嘢都講得出啫！呢兩個人毀三觀喎，呢啲叫做係咪啊？又叫人哋亂倫，係咪啊？叫個細路翻去飲阿媽啲奶，同埋同阿媽夜晚搞嘢，呢啲係咩説話嚟㗎？又攞晒香港嘅公共資源，又想攞長薪津，所以 keep 住喺香港連續住90日，諗住就可以當係1年冇離開過，又攞筆4200幾蚊嘅長薪津。咁啊，同你講長薪津。如果你攞長薪津嘅話咧，只要係65歲以上，經過資產審查嘅話咧，你就可以攞到噶啦。咁大落攞到之後嘅話咧，咁佢嗰1600蚊嘅生果金咧就冇噶啦。兩個因為相同嘅福利嚟嘅，你攞咗長薪津，你個嗰啲綜援啊咩福利金嗰啲就冇嘅。你攞1600蚊嘅生果金咧都冇，因為重疊咗啊嘛。咁佢一個月咧有4250蚊嘅。呢個鹹圈，因為佢有夫妻報同埋一個人噶嘛，但係佢哋一定要報夫妻噶嘛，因為佢結咗婚，佢一欄寫住問你係配偶、喪偶定係單身噶嘛，咁你寫住係結咗婚噶嘛，咁你結咗婚嘅話咧，咁一定要係報埋河馬有冇收入噶嘛，如果河馬有收入嘅話咧，夫妻一齊報嘅話咧，佢嘅限額咧就16000幾蚊。每個月嘅收入，咁啊鹹蟲冇嘢做噶嘛，咁就唔會超標。但係如果嗰個河馬有嘢做嘅話咧，即係佢有收入嘅話，佢 YouTube 嗰啲可能有2萬幾蚊嘅話咧，咁佢係超標咯喎。所以點解佢話阿可伯係攞唔到咧？就可能佢嗰啲未入息噶嘛，唔知佢嗰啲啦，或者佢資產已經超過咗，好似60幾萬嘅夫妻係60幾萬嘅，佢資產係60幾萬以上，因為佢計埋你股票啊。現金啊，嗰啲卡嗰啲嘢噶嘛，跟住仲有河馬，可能今次離婚就係為咗攞個長薪津，咁佢變咗單身啊嘛，一分居就可以佢話係單身噶嘛，佢單身鹹蟲咪可以攞4250蚊咯，咁佢4250蚊你估真係行？佢哋都話明一齊噶嘛，而家話離婚都拖住手周圍行嘅。真係同你哋講啊！如果真係離咗婚分開咗嘅話咧，嗰隻河馬咧，如果揾唔到第二個嘅話咧，佢一個人出嚟直播嘅話，俾人鬧都鬧得佢，冇個工人跟住佢，拿手唔成勢，
喂，你記唔記得佢之前啊，俾人哋笑過佢，咪拖住個行李篋裏面擺晒嘢食咧，又擺晒嗰啲咩分手肉鬆卷啊嗰啲嘢咧，俾人哋影晒佢咧，喺公園嗰度啊！佢以後都唔拎個行李篋出嚟拖啊！有冇見到啊？又擺啲香蕉喺裏邊咧，請下門食嗰陣咧，記唔記得啊？啲人問佢點解成日去到邊都拉住個篋咧？原來係擺嘢食嘅，因為肥婆喺度做節目喺度食，你問佢好趣致啊呢個人。同埋嗰支曱甴水咧，就一定係收咗嘅，因為係做呈堂證供噶嘛。到時咧，可白可以做代言8位數字，黑旋風特別大支，黑旋風的確好使，一係就殺他死，殺他死，殺他殺到死。呢兩隻嘢真係估唔到，俾阿鹹蟲搶先佢一步做到代言人。人哋個姐姐唔係扮嘢嘅喎，你殺蟲水真係揦到佢啲皮膚紅晒嘅喎，同埋佢咧幫你，佢會俾個阿 Sir 啊，佢有個呢個 CID 有個總管噶嘛，通常都係督察或者高級督察嚟嘅，即係警司嗰啲就唔會話咁快嘅，去到警司嗰度嘅，就會問咗個督察夠唔夠 case 做佢，呢個姐姐要告佢夠唔夠證據。如果佢告得佢嘅話咧，就係夠證據，表面證供係成立嘅，已經告佢嘅，同埋亦都冇可能唔夠啦，影晒出嚟，佢仲要擺上網，阿肥西仲要自己擺上網，你話係咪好笑啊？但係隻肥西而家冇事，就條氣啊真係唔順，冇理由佢冇事嘅，坦白佢咩嘢啫？幾廿歲學佢話齋，佢都預咗咩噶嘛，佢哋話。但河馬就醒目啊嘛，佢自己話明唔上身嘛，一人做事一人當，佢講就係你當啊嘛，一人做事一人當啊嘛，佢話咪鹹蟲自己當咯，肥婆話明唔會上身噶嘛，佢話唔會上你黑粉計噶嘛，想激嬲我，等我坐監啊嘛，就等鹹白坐監。喂，如果你真係愛一個人，佢坐監同你坐監都冇分別嘅，點解要猛叫話鹹白做呢啲衰嘢咧？又話咪佢打佢，佢唔會自己攞嚟打嘅，佢就負責揸住部機，係咪啊？同埋你睇下佢平時已經知佢衰嘢噶啦，喺大陸嗰度煲嗰啲蟹，揸住部機，猛叫阿伯做，不停鬧，又佢批皮批得唔好，又話批啲蟹又唔咁快冚啲咩葱，攞啲葱落去攞得慢，又話冚得慢，等啲蟹走晒出嚟。各位真係要舉報佢個台啊！佢個台係好多嗰啲，我覺得肥婆嗰個台咧好快冇嘅。所以佢有陣浪味啊！佢所以開定第5個頻道，但係呢個頻道咧係佢認你係鹹蟲啊嘛。如果俾人 ban 埋嘅話，佢亦都用唔到鹹蟲個名。佢唯一可以用之後咧，或者佢嗰啲家姐啊，但家姐未必同你癲噶嘛，因為有法律責任噶嘛。你喺度亂講嘢，啲家姐會唔會俾個名你啊？係咪啊？同埋過數咧，可能係過數落佢啲家姐會喺度，會唔會咁樣再俾翻你咧？財到光棍手。同埋你話你家姐妒忌你噶嘛，話你個波大啊嘛，流晒水流啊嘛，話睇到你個波好妒忌啊嘛，所以呢個肥婆下一次最多就同個仔，但係個仔一定係有啲古怪嘢噶啦，唔係點會佢使乜求人啊？一個中學生18、19、9歲，當你讀到中5啦，喂唔識得 set YouTube 嗰啲嘢，個阿媽養你噶喎，個阿媽問下你，你唔幫佢整？個阿媽揾唔到錢，你邊有飯食啊？你有冇諗過啊？有冇可能啊？因為同佢阿媽個關係有幾差，同埋佢個仔係唔用電腦嘅。有冇聽過讀書嘅人係唔使用電腦？小學生都要用電腦嚟上堂啦，用 iPad 啦。知唔知係政府有資助啲小學生用買 iPad 㗎？就因為要用 iPad 嚟上堂啊嘛。你唔好話講緊呢個疫情嗰陣要上網課啦。記唔記得啊？疫情嗰陣係好耐都冇上過堂啊嘛，冇返過學噶嘛，係要用電腦嚟上堂嘅。呢個肥婆嗰個阿鹹嗰個仔咧，一定係有啲古怪嘢嘅。喂，仲有地鐵可唔可以告佢攜帶違禁品咧？嗰啲殺蟲水，開咗封嘅殺蟲水，開咗蓋嘅殺蟲水，帶嚟做咩咧？你話新買咧，未開過咧？啱喺超級市場買嘅話咧就冇問題喎，但係嗰啲殺蟲水係開過嘅喎，袋住佢周街行，咁多曱甴咩？屌嗰隻河馬成日話扭靚，嗰
個靚仔都話佢係一招你老娘。其實大家睇下阿河馬呢個髮線係好高嘅，接近有啲光頭嘅，個頭靚立立嘅，同埋個後尾枕嗰度咧有地中海嘅。你睇下佢啲嗰啲髮線咧，同埋佢分界嗰陣咧，佢頭髮好少嘅，側邊頭髮好薄嘅。因為依個人咧唔洗頭啊，好多頭油咧長期醃住咧甩頭髮嘅。你睇下佢肥冧冧嘅，所以個頭好臭嘅佢。同埋你去完嗰陣夏天孭住咁多嘢行來行去喺街嗰度，可以翻到屋企唔沖涼就瞓覺。你諗下屙咗成日尿，醃住晒，同埋佢呢啲肥婆嗰啲胳肋底啊、肚腩底啊、啲罅位咧，同埋嗰啲波底咧夾晒啲老泥，你話幾乸渣？佢啲皮膚咪咁樣出嚟咯，條頸紅到，仲要戴住嗰條豬鏈啊！啲磚係刮下刮住懶靚咁樣喎。啲人話去飛機場咧就即刻着低胸衫幾日都。邊有人喂？仲有一樣嘅，邊有人着啲小公主衫㗎？你睇下佢，真係成個摩碌咁樣着條小公主衫喎，幾廿歲人，40幾50歲人嚟嘅喎，隨時47歲嘅咯佢，着小公主衫喎，公主裙喎，但永遠都着隻筆，點解啊？因為遮住青青嘅紋身啊嘛。我同佢講，佢隻腳一定有問題㗎，一定係有啲紋身嗰啲嘢㗎。如果唔係隻襪隻長襪點會休到咁高？隻腳個杯點會永遠都着杯？正常一個女人夏天舒舒服服，跟住着隻平底鞋嗰啲踢嗰啲平底鞋啊，就咁坐，即係咁樣隻鞋啦。裏邊着隻細細啲嘅襪，唔會刮腳得噶啦。佢唔係噶喎，佢咁耐以嚟啲嚟嘅出親嚟，都係着嗰對死人白襪，或者一隻咧係足球襪嗰啲咧黑白間都要坐監。啱啦，黑白間都要坐監襪。仲有頭先條片啊，點樣都喺地鐵嗰度啊。佢話報警啦，報警啦！你叫警犬翻嚟啦，叫警犬嚟啊！佢係叫警犬嘅。你翻到差館同你講，你叫人哋警犬。喂，同埋有啲網友咧，我琴日保釋嗰張相咧，阿河馬冇咗隻腳嘅喎，你哋有冇睇到佢幅相啊？即係好似冇隻腳咁樣嘅喎，鬼嚟唔通？好，同大家睇多最後一次佢條好好笑嘅片。嗰條片我睇好多次，即係睇一次少一次。呢個騎呢怪課金係想你快啲收皮，咁你咪課多啲咯，叻仔嚇！咁我以後都唔使同你哋休，你個荷包會乾你。好，係咁先，我落播先嚇，拜拜。要煮飯，要出去食飯啦，拜拜。好，我哋一齊等呢一日，希望等得到，就係坐 game，跟住加埋河馬一齊，拜拜。最後希望各位可以訂閱我，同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睇下呢兩個人嘅罪證。拜拜。